操纵，曾细脉搏的手，得与失，错和对，摆布瞬息风云后，流水是这天地里不知道年岁的走，蒼生紛紛大醉，要跟着走。星與海，即使改變運氣，改不了前塵地。風與水，推不翻這命理，情屬你，永不可退避。再做那璀璨傳奇，來跟你於一起，永無禁忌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公司有個會要開，所以遲咗你。俾杯咖啡我。OK。等我有事啊？我哋好耐未食過飯啦。係咩？唔好意思啊。喂？係。哦，Peter 亮啊，係點啊點啊？哦，你可以準時俾到貨我係嘛 ？OK OK，好係咁，拜拜。唔該。我應該仲有個 party 要開。你真係好多嘢做啊！你睇下你下個禮拜邊日得閒啦，我哋星架遊車好啊。乜咧？我爸到澳門咩？我仲以為你有辦法打發時間添。有睇下報紙、睇下書、睇下電視咁咯。落街又唔行得遠。咁咪啱咯，你同我大哥傾偈都可以傾一日啦，嚇。啊係啊，你大哥呢排咧好冇心機咁啫。咁咪仲啱添，你又安慰下佢，佢又安慰下你，咁咪可以打發晒啲時間咯。講咩啊？啊，算啦，冇嘢。喂 ，Lancy， 點會唔認得你把聲啫？係嘛？啊？哦，唔係好耐冇見啫，係啦。爺爺。誒，東東，誒，你咪約咗日希食飯嘅？誒，東東食飯未啊？未食一齊嘅？我唔肚餓啊，你哋食啊。啊，梗係同日希嗌交咧。係，你睇到佢面色㗎啦，明知故問嘅。不過覺得日希呢排硬係古古怪怪咁，唔得，我一定要問清楚佢至得。你點解幾支香熄咗嘅？唉，食咗咪點翻佢咯，使乜咁大驚小怪啫？呢幾日個心硬係囉囉攣，好似有嘢發生咁。唉，唔緊要，醜嘅唔靚，好嘅靚。我潘伯通福大命大，乜嘢都大過南國。小姐，請問錢日希喺度嗎？阿潘老爸，阿錢生啱啱出咗去，去咗鄉村俱樂部打高爾夫球喎。哦，咁由佢啦，唔該你。
橋啊，砌條友去坐監，咁又佢坐翻10年8年，唔使隔2個月嚟敲我一筆。誒，希少，唔係咁易嘅喎。如果做唔到咧，我就俾咗10萬嗰條友走先斬瓜你先。幾度做咩？仲唔走？淨飯桶，幫我買隻開口青蛙嚟賣幾日？衰仔啊！阿爺，咩事啊？阿爺？衰仔，原來你真係識風水嘅。阿爺啊，你講咩啫？我根本都唔識風水嘅嘢嘅。哼，你特登擺個花樽喺你大哥房嘅，係咪啊？阿爺，你講咩啫？咩花樽啫？我根本都唔知你講乜。你老實講，你係咪想你大哥同阿信散咗？你叫你大哥長腳啊？阿爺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哼，你想謀埋樂師傅身家？阿爺，咩啊？你整走咗程萬川，乘機自己坐大，而家仲想吞埋樂氏？哦，咁你就可以成為全港最年青嘅隊父啦，係咪啊？阿爺，我從來都冇咁講過。哼！但係你嘅心係咁諗啊，你個奸仔！哼！你真係喪心病狂啊！你大佬讓路俾你，你老豆做你個替死鬼，你連阿爺條命啊幾乎都要攞埋啊！阿爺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你仲想抵賴？你老豆間鋪頭啊，係咪你揾人燒啊？唔係啊，爺。哼！你唔使唔認啊，我認得個刀疤佬噶。頭先佢向你敲詐咧，係咪咧？啊！你都喪心病狂啊！連老豆同阿爺都害得噶，你仲有人性嘅？惡外差館告你，等你監都有得踎啊！話俾你聽嚇。冇啊，爺。都唔好啊！阿爺冇啊！阿爺，爺啊！你唔殺人血口啊！唔係啊，爺啊！救命！唔係啊，爺！唔係啊，爺救命啊！你放開我！救命啊！阿爺！救命啊！你想點啊你？你逼我嘅。我係你爺嚟嘅喎，我係你爺嚟嘅。你唔好怪我啊！我係你爺嚟㗎，你唔好話係係你逼我嘅。係你逼我嘅。我係你爺嚟㗎，點啊？阿爺佢點啊 Kevin， 好對唔住，佢已經佢無端端一個人走到咁偏僻嘅地方做咩呢？佢阿爺佢今次俾個電話我㗎。爺爺揾過你？佢本應叫我幫佢勸阿老 uncle 將 Michelle 嫁俾大哥，但係後來唔知點樣講下，佢越講就越嬲。咁我已經叫佢冷靜啲㗎啦，但佢係都唔聽，佢仲話要找老 uncle 晦氣。唉，阿爺有時真係太衝動。
文啊，你唔好飲咁多啦，你又唔出聲，知咪好擔心嘅啫。文啊，你講出嚟啦，你講出嚟會舒服啲㗎。文啊，開！文啊！身後事就咁決定啦，你叫阿爸佢唔使擔心噶，我會揾啲人翻嚟搞得好好睇睇。我諗阿姚希望作快一尺樓高。我會揾個風水先生翻嚟，揾塊福地俾阿爺。阿爺佢一生人為風水術數嘅事，但係估唔到人算不如天算。唉，其實我哋一家人俾風水術數嘅嘢影響都好大。嗱，如果唔係阿爺佢細個算得出我名黑全家，佢又唔會將我攞咗去孤兒院。如果我唔入孤兒院，我哋一家人就唔使分開咁耐啦嘛。世事嘅嘢好難講嘅。咁啊係啊，即係好似你咁，你開頭點估得到你自己係風雷雨電旺財神命格啫？咩旺財神啊？乜你自己唔知嘅咩？嗱，樂 uncle 點解拉攏你入樂視，你知唔知？就因為你完全可以幫樂視招財進寶。佢話你知嘅？唔係，係爹哋算出嚟嘅。你諗下，你入咗樂視之後，長和俾樂視打到落花流水，係咪？嗱，仲有啊，你記唔記得呢一樣嘢？嗰陣時啊，你同阿 Michelle 攞嚟送俾我做禮物嗰樣嘢，咪呢樣嘢咯。佢買嗰個地球儀？係。開頭咧，我哋風水術數嘅嘢一知半解嘅啫。咁我以為呢啲咁嘢咧，就梗係好特別嘅擺設啦。我哋將佢擺咗 office。點不知呢一樣嘢咧，就係牽走阿爸嘅命運。我開頭以為你自己知咋，所以我一直都唔好意思同你講。呢封有個辭職信。阿文，如果你需要休息嘅話，我可以放你1個月大假。唔使啦。阿文，對於你阿爺嘅事，我都好遺憾。你都知道呢個係意外。係意外，我承認。就好似佢老人家咁識風水嘅嘢都逃避唔到劫數啊嘛。咁既然你明白啦，咁點解又更加知道我喺公司嘅價值？樂生，你都好信風水㗎嗬？阿文，你同 Michelle 嘅婚事，等你辦完你阿爺嘅喪事之後，我哋先再傾。多謝晒喎，樂生。阿爸，世伯，阿爸，我哋翻上先。大哥，我哋上先。原本爹哋都想嚟㗎，但係臨時有個會要開。佢有心。文啊，
你咪仲嬲爹哋啊？我點敢啊？你爹哋都幾識為自己打算㗎，抵佢發啦。文啊，你想講咩啫？我知爹哋同爺爺件事你好難過啊，但係如果你想發脾氣，你咪發出嚟咯。你鬧我又好，鬧爹哋都好啦。總之唔好把件事喺心裏邊，好冇？你係對我幾好嘅，不過我開始懷疑，你對我咁好啊，係為咗我啊，定為咗你自己啊？你又講乜嘢啊？冇嘢。有咩你咪講出嚟咯，我唔想估估下。你擺喺心裏邊無補於事㗎，好似我咁咩同你講嘅係咪？係咩？唔該你自己諗清楚啊！我有咩隱瞞過你啊？你有冇話過俾我知？你爹哋揾我入樂視啊，係因為我係旺財神日格啊！仲有，你送我地球儀俾阿希，係轉咗我爹哋啲運，你個長圍爭啲執笠啊！你冇呃過我？旺財神夜格嗰啲我乜都唔知，根本就地球儀嗰件事。Sorry， 我係呃過你，但係我唔知會搞到長和咁樣㗎。你而家講咩都得㗎啦。OK， 我而家冇乜證據可以證明啲嘢，但係我兩個已經互相信任㗎。我就信你哋太多，你知嘛？俾人出賣啊，係好慘㗎，個心好痛㗎，尤其是係俾一個中意嘅人。文啊，算，我唔想再同你講任何嘢。文哥，你咁早喺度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個頭好滑赤啊！哎呀，你個頭好興啊！Hi Michelle。Kevin。做咩啊？唔舒服啊？早2日瞓得唔係幾好，個頭赤赤地啫。真係巧。你有病咩？佢唔係我啊，我大哥啫。佢咩事啊？佢發高燒，病到落唔到床。你哋兩個病都病埋一齊，真係有緣。我諗我睇下佢先啊。Hello。羅小姐啊，何姐楊生嚟咗。哎呀死啦！唔記得咗 appointment 添。如果你有嘢做，你做完嘢先去咯。OK。佢喺會議室等我，我就嚟㗎啦。我走先啦，我唔阻你做嘢。OK。拜。係。大哥點啊？啱啱上一日瞓咗啦。阿爸咧？我出咗去啊，話好似揾鋪位喎。嚇？哦。好攰啊！係啊，做咗成日嘢。哎呀死啦！仲有煲粥我唔記得熄火。等我去啊！唔該。你坐下。係咧，你仲嬲唔嬲我啊？你講我上一次發你脾氣嗰件事啊，其實我自己又係小氣啲嘅。咁耐嘅事你仲記住？咁又係我唔識體諒你嘅。你啊呢幾個月忙到成個人都瘦晒啦。喂？啊，黃生係嘛？點啊點啊？哦，好好好，我15分鐘來到。
OK， 一陣間見，拜拜。你去走啊？係啊，個大客嚟嘅，佢嚟香港停留1晚就走㗎啦，所以我一定盡快要去見佢。東東，東東啊！做乜企喺門口度唔入去啊？頭先我上過嚟㗎啦，咁留低咗嘢諗住上嚟攞咯，但係撳極門鐘都冇人應。阿文病咗，我出街走？唔會㗎，頭先我上嚟嗰陣，我仲見到大哥喺房度瞓咗。咁細伯同東東咧？東東頭先都喺入邊嘅，爸。阿爸翻。細伯。阿叔，冇人喺度咩？唔知啊，我撳極門鐘都冇人應。哦，入嚟。咦？佢哋真係出到去咩？我入房睇下文先啊。點解會咁㗎？想阿爸，我走先。東東，阿曼，阿曼，咩事啊，爸？你冇嘢講，我走先。Michelle，你誤會我啦。原本琴日我想探病嘅，後尾諗下睇場戲好過啦。但入咗場之後，先發覺係3級片嚟，係我親眼見到㗎。我同東東冇嘢㗎。佢不嬲中意你㗎啦，不過唔知你點諗啫嘛。你而家連諗個理由同我解釋都費事，唔通我識你咁耐啊，都唔值得你花精神咩？我根本唔需要解釋啲乜嘢，你要信我嘅就信我，我都唔知我應該要解釋啲咩。你知解釋唔到啦。或者我哋身份真係距離得太遠。你爹哋都講過，你買一對皮鞋一個手袋，已經係我1個月嘅人工。你使乜諗咩理由啫？你知我唔會計較㗎。呢個唔係最重要嘅，我只係覺得，我開始都唔知你喺度諗乜。你曾經講過，我哋喺埋一齊係要互相信任。我發覺你根本做唔到，我都唔得。既然係咁嘅，我哋何必再一齊啫？我哋不如分手。對咩唔住啫？我哋根本冇做過啲咩嘢。但係 Michelle 佢誤會咗我哋。佢中意點諗咪點諗咯，由得佢咯。你等佢下一啖氣，同佢解釋下啦。冇用㗎，我同佢根本就……咁咪慢慢同佢解釋咯。睇下啲碗啊打爛咗，黐翻到裂痕啦，有鬼用咩？
喂？樂小姐啊，樂華嘅楊先生嚟咗會議室喎。哦，你叫佢坐一陣等等我啊。順便攞花露俾我啊，唔該。喂？樂小姐啊，有位程小姐嚟揾你啊。哦，叫入嚟啊。咩？唔該。Michelle， 係咧，有乜鬼幹啊？冇啊，我今次嚟係想話俾你知，我同文哥佢。算啦，過去嘢我唔想知道，你同阿文之間嘅嘢我亦都唔想理。我哋誤會咗啦。算啦，我同阿文已經分咗手噶啦。Michelle 啊 ，Come in。羅小姐啊，樂華啲花露。OK， 唔該晒。唔好意思，我仲有會要開，隨便坐下。阿希啊，你幫我口勸阿 Michelle 啊。佢誤會咗文哥啊！佢哋兩個都硬頸嘅，而家佢哋搞到兩個都咁唔開心啦。佢又唔肯聽我解釋，不如你幫我口勸下佢啊！你仲想呃我？你想呃到我幾時啊？我呃你？呃你咩啊？嗰晚我親眼見你同大哥張床上邊。我唔係㗎。我真係估唔到你變得咁快。我算啦，既然你咁中意我大哥，我成全你哋。阿希，我同東都分咗手，我真係唔明，我大哥點解會咁對我？我有咩唔好？我有咩比唔上我大哥？有錢又有咩用？到頭來連自己心愛嘅女朋友都唔可以留喺自己身邊。錢網反而係一個障礙嚟嘅。我完全唔明白啲人咩邏輯。我細個嗰陣有我黑住全家，一句唔該就等咗我喺孤兒院，等我孤零零咁過。哦，而家我大哥，我一手一腳揾到自己心愛嘅人，佢又一句唔該，一攞就攞咗去。究竟我係咪欠佢哋？我係咪欠佢哋？我係咪欠佢哋啊？唔好咁啦。對唔住，我壓制唔到自己情緒。有乜咁大不了啫？喺呢個世界上啊，有話邊個冇咗邊個唔可以生活落去㗎？係咪 ？Michelle，你真係好堅強。嗱，你返去瞓覺，瞓醒一覺，聽朝當乜事都冇發生過。又或者過一段時間，你諗翻呢段感情，根本就可一笑置之咧。嗱，你睇下個海咁大，係咪淨係得一條魚啊？或者我自細獨立咁長大啦，細細個媽咪就唔喺度啦，爹哋生意又好忙，所以我童年同你一樣咁孤獨咁度過㗎。乜你媽咪好後生就過咗身啦？佢未死。Sorry。我爹哋同佢分開咗好耐㗎啦。咁你媽咪而家喺邊度？我都唔知，每次我提親佢，爹哋就發脾氣㗎啦。係咩？我都好耐冇見過佢啦，就算連佢樣係點樣，我都唔記得。咁而家佢喺邊度？我唔想再講，不如我返去。
希少。駱炳軒同許永湘咧，1966年結婚，駱家發跡得早啊，當時幾轟動啊！原來許永湘就係 Michelle 親生阿媽。嗯，冇錯，呢個女人結咗婚之後咧，仲好好玩。唉，佢身邊啊成日惹埋啲公子哥兒咁嘅。睇張相啊，真係相當唔錯。係啊，佢73年咧離開香港去咗法國，據聞咧就冇正式離婚。佢依家喺瑞士。咁嗰啲10幾年做過啲咩啊？嘿，精彩咯！希少啊，你自己睇，圖文並茂啊！冷風是天意操縱，塵世脈搏的手，得與失，錯和對，擺布瞬息風雲後，留